同一大班朋友 gathering 又點少得音樂嘅配合呢？呢個時候，一隻靚聲又有型嘅藍牙喇叭就大派用場啦。Marshall 呢一個英國牌子近年嚟一直致力研發唔同嘅音響產品，好似我哋之前介紹過嘅 Major 5同埋 Monitor Free ANC 高人氣嘅頭戴式耳機 ，Roland 2同埋 Amberton Free 熱門小型喇叭等等，真係多到數唔晒，而且個個都係搶手貨。今次 Marshall 就為隔咗差唔多5年嘅 Cuban 系列嚟咗一個大更新，推出全新嘅 Cuban Free 呢一款喇叭，將經典嘅設計同埋創新技術完美結合，俾大家可以隨時隨地帶住音樂分享俾身邊每一個人，令到派對嘅氣氛提升。喺介紹之前，先多謝一直支持我哋嘅朋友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嘅新片，就快啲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再撳埋隔離個鐘啦。今代 Cuban Free 喺外形上面比起上代都大隻咗少少，外觀沿用 Marshall 一貫嘅經典復古風，機面就用咗荔枝皮面，同上代唔同嘅係喇叭8隻角位就冇再用金屬包覆，睇落去咧就更加一體化啦。而機頂嘅按鍵材質同埋佈局亦都升級到去同經典嘅 Eton、Stanmore、Warbin 家用喇叭系列一樣，用咗撥桿式開關以及係金屬旋轉拋光去處理嘅旋鈕，加上仲有紅色嘅顯示燈，俾你睇到喇叭嘅電量、音量以及係高低音嘅 level。而且今代仲配備 Marshall True Stereophonic 全方位360度環繞立體聲效技術。Cuban Free 背面亦都加咗金屬膜，比起上代只有單邊發聲嘅設定，今代可以做到立體而且層次分明嘅音效。實際表現係如何？後面嘅測試咧就會再詳細分享一下。另外，防塵防水等級亦都升級到去 IP54，拎出去野餐 camping 都冇問題，實用性大大提升。顏色方面，今代 Cuban Free 除咗有呢一隻黑金色之外，稍後仲會推出新油彩白呢一隻新色。喺連接方面，今代 Cuban Free 都做咗提升，藍牙就升級到去5.3嘅版本，支援 Auracast 廣播音訊同埋 LE Audio 低功耗音訊傳輸，可以傳輸高質量音訊嘅同時，仲可以大幅降低功耗。對比起傳統嘅 SBC 編碼，用一半嘅位元率就可以傳輸到相同嘅音質，咁同時減低延遲嘅問題。佢亦都支援連接2個藍牙裝置，支援 Google Fast Pair， 仲有埋 Apple 嘅 MFI 認證添。另外，今代 Cuban Free 亦都保留咗3.5mm AUX 有線輸入，仲有一粒俾用家自定功能嘅 M 按鍵，可以透過 Marshall Bluetooth App 設定轉換唔同嘅 EQ 場景。另外喺 App 入面咧，仲可以自定5段嘅 EQ 調校。喺規格方面 ，Cuban Free 就升級到去2個2寸嘅全頻單元，配2個10W Cast D 放大器，加1個4寸嘅低音單元，配1個30W Cast D 放大器。頻率範圍就由上代嘅52Hz 至到20kHz 提升到去45Hz 至到20kHz， 有更加好嘅分析力，自然呈現音色嘅細節咧就更加之精準同埋細膩啦。另外仲配備 Marshall True Stereophonic 全方位360度環繞立體聲效技術，透過分隔立體聲音頻空間，可以發出更加豐富而響亮嘅聲音。講咗咁多有關今代 Cuban Free 嘅外形、規格方面嘅升級，當然就要試下佢嘅音質啦。我哋都準備咗幾首唔同風格嘅歌曲，分別用 Cuban 2同埋 Cuban Free 去播放，俾大家聽翻佢哋嘅音質係點。不過由於音樂隔咗幾層嘅過濾先去到大家耳仔，可能同我第一身嘅聽感會有啲出入。實際試聽完之後，我覺得今代 Cuban Free 喺音質方面都俾到我唔少驚喜。今代喺音質方面嘅升級咧，都真係幾明顯，尤其是係配備 Marshall True Stereophonic 全方位360度環繞立體聲效技術嘅 Cuban Free。首先，佢嘅音場比起我想象中闊，層次亦都做得非常之分明，而且無論你企喺 Cuban Free 邊一個位置，聽到嘅聲音同埋亮度幾乎都一樣。加上升級咗全頻同埋低音單元，以及係提升咗功率嘅 Cast D 放大器，俾到你更加細緻嘅音色，以及係更加具潛力同埋亮感嘅低頻效果。
加上 Cuban Free 支援 LE Audio 低功耗音訊傳輸，傳輸高質量音訊嘅同時可以大幅降低功耗，同時減低延遲嘅問題，用嚟煲劇睇戲都完全冇問題，亦都唔會出現聲畫唔同步嘅情況。I think it's really wonderful that Apex is giving second chances to the elderly. It's all right. You're just worried I'm quicker than you. 而喺電量方面，今代 Cuban Free 可以話係嚟咗個大提升，由上代嘅最高可以有20個鐘頭嘅播放時間，去到今代可以去到50個鐘頭嘅播放時間，足足嚟咗個雙倍提升。加上今代改用 USB-C 充電接口，取代以往用開嘅8節電源線。可以用到移動電源去幫 Cuban Free 叉電之外，亦都令到充電嘅時間大大縮短，同時亦都支援快速充電。充電20分鐘就可以有8個鐘頭嘅播放時間，由0% 去到100%，只需要大約3個鐘頭嘅時間咧就可以插滿電啦。另外，電池仲改為可以更換嘅設計，就算之後電池老化而需要更換嘅時候咧，都方便好多。總括嚟講 ，Marshall 今代 Cuban Free 完美融合經典設計同埋最新技術，外形上保留復古風格之餘，細節亦都更加精緻，仲有埋 IP54 防塵防水，增加咗佢嘅實用性。音質方面，新加入嘅 Marshall True Stereophonic 全方位360度環繞立體聲效技術，為 Cuban Free 帶嚟更加廣闊嘅音場同埋清晰嘅層次，配合升級單元同埋 LE Audio 低功耗音訊傳輸。無論聽歌同埋睇戲，音色嘅細膩度同埋低頻嘅表現都有顯著嘅提升，加上可以自定嘅 M 按鍵轉換唔同嘅 EQ 設定咧，就更加之方便啦。咁而且續航力大幅提升到去50個鐘頭，仲改用埋 USB-C 充電同埋可更換電池嘅設計，大大提升咗使用嘅便利性同埋喇叭嘅耐用度。無論係外形、音質定係實用性 ，Cuban Free 都表現出色。帶出去同朋友聚會 camping，Cuban Free 都係一個非常之出色嘅選擇。Marshall Cuban Free 而家已經有得賣啦，價錢就係2899蚊。有興趣入手嘅話咧，就快啲去 Street Value 嘅網站度睇下佢哋嘅授權商戶選購，咁就可以買得安心啦，同埋仲會有2年保養添㗎。唔知大家又會帶埋 Cuban Free 去邊呢？歡迎大家喺留言度話俾我哋知。我哋好快又有新片同大家見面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再撳埋隔離個鐘。拜拜。